Hello，大家好，呢度係神魔之塔呢度呢就係突如其來嘅第一級嘅發生啦，終於出現啦！迪嚟嗰條梅菲失狼，我哋開始向最傳統嘅暗黑隊通關嘅啦。不過呢就扣咗條線，係啦講一係望唔到，一嘢打爆佢哋原本想重技嘅。連個天都唔中意我。呢度佢死咗之後呢，就全部都係黃好豬，咁就真係要操技啦。求其喐兩下，靠你媽的！就事先未睇圖鑑嘅，唔知係扣咁多，好屌你啊！跟住呢個暗黑隊嘅跌珠，我話俾你聽，而家係間歇性嘅，大家知唔知收唔收到？得，幾低端啊！咁你俾人屌咁突然間又唔跌珠，突然間又跌珠，唔知點解想點喎？中意下肉啊！冇得救啦！廢話唔講啦，繼續。最刺激就啦！最驚就係呢個出靠你媽的！問好豬是你，梅菲生啦，講多嘢，爆幾科我哋只要開一個技，我要滿足晒所有嘅慾望，即刻打緊爆佢。咁轉一襟，咦？開埋個龍克，點解冇龍克嘅？而家有個非常好，一個非常好嘅幫手，第一個係 perfect 噶啦。開龍克可以爆晒，講真，我識爆龍克。救命！不過其實真係唔識玩龍克嘅，唔玩龍克嘅專家嚟。呢個龍克我真係唔覺得見到啦，手殘啦，結果啊，正大得，死啊！睇原來是那麼的小事。後悔嚟啦，唔爆龍克應該冇事嘅都。呢度狙擊手啦，嗱俾佢打嘢，佢撲街。嗰樣嘢就唔加查啦。聽天由命。幫唔幫拖？地球老佛爺，我用咗3分值得你嘅福氣。冇嗰啲爆珠聲嚟㗎，好似係都係冇用嘅，得唔到個位。我得幅唔夠。第二無疑應該輕鬆可以懟冧佢啦，輕鬆啊，一懟就知啦。困難到到這裏，根本我只係廢嘅懷疑。好，嚟到呢度啦，哇！自爆到一突腳，冇難度真係打爆你嘅啫。之前所講嘅全部都係廢話。喂，跟住嗰把咪封晒全部主動技啊！冇錯，仲未打得爆佢啊！再將先打得爆啊！屌你！阻咗寶貴嘅時間，咁啊弱雞翻屋企收皮啊！時代唔同啊，有龍克有鬥士啊！翻屋企收皮啊！就得嚟，又唔係靚呢套屌人嚟收皮啊！風技，再俾你試下風技，最棘手喺呢度啦，唔緊要，你轉珠技術彌補。OK。爆龍克係正確嘅。好啦，OK。相信命運。最強嘅。雖然呢個都係招牌啊。招牌啫。攞翻手感啦，用手殘啦。過唔到成就對住大家。贏唔贏到就係另一回事啊。食屎啊！係啊，OK。好，係咁多啦，就請大家訂閱。